就好似啱啱地球上的最後一朵花咁樣。我當初寫呢隻歌嘅時候，個畫面都係咧，好似小王子咁，大家有冇睇？喺一個孤獨嘅星球上邊，呢一朵花就喺上邊生長。咁啊，雖然佢好孤獨啦，咁但係依然係好有希望嘅，即係覺得自己係我一定可以嘅，即使個環境好惡劣，我都可以茁壯咁樣成長。咁而呢一隻歌亦都係我夜晚嘅時候寫，咁所以亦都想將我本身寫呢隻歌嘅畫面帶到嚟呢度俾大家睇到啊，滿天星空，好有希望嘅感覺。咁我係一個成日都喺晚上創作嘅人啦。咁但係又好有趣喎，我發覺咧，有陣時咧，就算時間一樣啦，然後都係同一個房、同一堆器材，咁但係創作出嚟嘅歌可以唔一樣。就好似嚟緊呢一隻歌咧，都係夜晚寫嘅，但係同啱啱嗰兩隻歌又都幾唔同下。只懂撞眼就算得可近，只懂發瘋想要戀看近，吸收知識的腦袋裏層，人為何祈求飛歸那符合一切的